Hello，A Circle Magazine 嘅讀者朋友，大家好，我係 Andy 周國賢，我係黃智雯 Mandy。首先咧，就好似導演話齋咧，我哋就唔係重演，我哋係再演。點解咧？因為我哋其實今次我哋都有啲新嘅點子啦，咁啊又有啲喺文本上高都有精練咗啦，所以其實應該咧，如果睇過第一次初演嘅朋友，今次再嚟睇會有另一番體會嘅。咁當然啦，今次又換咗新拍檔 Andy 啦，咁啊，其實我諗應該係第一次同音樂人合作啊。係啊，即係無論影視作品都係啦，再加上同埋今次好特別啊，大家關係即係合演舞台劇，我哋仲要唔係做一般嘅演員嘅工作，我哋係好似一個說書人咁樣嘅演繹嘅方法啦，去同觀眾分享呢個故事，所以覺得感覺好有趣咯，呢個 combination。因為我自己都有研究少少佛教嘅哲理，都有睇《西藏生死書》啦。咁我幾年前我真係買咗一本薄伽梵嗰個好厚嘅一本古印度嘅書嚟睇，當然我睇唔明啦。咁但係我又覺得裏邊有啲經文嘅字句，我係又好 connect，但係我又唔知嗰樣係咩嚟嘅。到樹榮老師揾我嘅時候，就同佢傾過一次偈。我喺佢身上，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同埋佢好有深度。縱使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同我講，你真係要接呢個劇，好高難度，個個都真係做真嘢嘅人，唔係講玩嘅字。咁所以我都，但係我又抵唔住頸，我學嘢咯，咪 upgrade 自己咯。結果就接咗薄伽梵歌2.0呢次嘅演出，真係不負所望啦！一睇嗰份劇本就哇，我都相信係我入行咁多年裏邊最難背嘅一個劇本。係啊，所以到我接咗之後，樹榮老師佢哋終於俾我睇翻啲片段，哇，係好佩服你哋咯！上次真係好犀利，同埋我都係想挑戰自己。我有陣時連我背自己啲歌詞都係有難度，咁我想係藉住今次，無論係裏邊即係心靈入邊又好，或者係記性上又好，我都想有啲 upgrade 咯。演技上就當然啦，跟你學下嘢先。咁你幾時教我唱歌啊？你識彈吉他喎，我知道。佢尋日同我講咗個心得就係，你不如你自己講。其實我唔係真係想嚇你，我真係想分享翻俾佢知道，我首演嘅時候一個預料不到自己會發生嘅一個情況，就係因為大家可以想像到我哋喺西九嗰個舞台上高，因為鄧兆榮嘅作品裏面咧一向都係會偏向於一個簡約嘅舞台，所以我哋嘅舞台設計都係好簡約嘅，即係可能係上面係有棵菩提樹啦，咁然之後就已經係演員同埋舞者，咁所以變咗我哋演員嗰個要好實淨啊，即係你企喺個台度嗰個 presence 係好重要，嗰個存在感要好 grounding 嘅感覺。到真係演出嘅時候，我記得有一場咧，我就係突然之間個腦空白咗，就明明係我講緊啲台詞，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個神走咗，停咗，咁所以咧能夠幻想就喺一個漆黑嘅寂靜嘅空間裏面，突然之間停頓咗2-3秒。係，其實導演話咧，寂靜都係一種音樂嚟嘅，係啦。咁當時當然啦，冇錯。但當然我都係，其實冇觀眾會知道嗰個停頓到底係咁樣位，但係自己就係突然之間就會發台瘟啦，可以叫做。咁自己意料唔到，咁其實當刻都會當然會緊張，你會好突然之間有啲好 panic 嘅感覺，但係同自己講一個深呼吸。啲嘢就會即刻又要 pick 翻講翻嗰個台詞，因為今次我哋有啲特別嘅，我哋嘅台詞某程度上唔係一個好似有起承轉合啊，一個對答啊咁樣，所以基本上我嘅嘢係屬於我，佢嘅嘢係屬於佢，大家唔能夠互相去幫助。係啦，所以都幾有趣，我哋今次呢一個嘅演繹嘅方法，咁所以我就即係同咗 Andy 講一啲我自己喺首演嘅時候，哇！我啲內心嘅恐懼啊、不安啊，即係我即管嚇下佢先。其實唔係想嚇你嘅，你知道其實去到演出嘅時候，深呼吸，咩都唔好諗，就係專注喺當下，因為好多嘢你唔能夠預計，即係台嘅好玩地方就係 live， 所有嘢你都係你唔知道當下你自己會點，但係其實某程度上呢個作品係都幾可以鍛鍊到演員嘅
當下除咗專注力之外，就係點樣克服你嗰種恐懼，就再翻去 back on the right track。Even 我自己都係，我之前都未試過。咁我覺得好感受到即係嗰個空間俾嗰個力量之餘，但係同自己講，你唔可以甩，你要繼續翻去嗰個位，繼續好似要即係好順暢咁樣去讀自己嘅對白。咁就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其實對演員。咁我好奇嗰刻你2-3秒 blend 咗台詞係翻嚟啊，定係點算啊？要諗一啲新嘅台詞。呢個咧其實咁應該係我係個台詞係翻嚟嘅，但係咧因為咧嗰刻咧我就係個驚係因為我又會影響對手啊，因為其實對手係知道咗我完咗嗰句之後，佢就接住下一段噶嘛。咁如果我亂咗個節奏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有個節奏喺裡面。雖然我哋唔係講佢嘅對白，但係我哋排練咁多次，你會大概知道，唉死啦！個對手突然之間喺個懸崖度跌落去時候，雖然我講唔到你嘅嘢啫，但係我嗰股喺側邊，你 feel 到有時候我都要鼓勵你。我哋係得㗎，我哋係可以嘅，即係其實我哋係精神係共存嘅，即係好有趣嗰種大家凝聚咗嗰股力量喺度，所以當刻就係2秒一失神之後，即刻就要翻去原本個台詞咯，係啊。阿 Andy，你而家排練覺得對自己嘅表現 O 唔 OK 啊？Mandy 俾分數。我唔敢問啊，我亦都唔想知，我只有真係活在當下咯，我乜都冇諗，我係啊。即係我今次係我 even 我唔敢 question 自己做得好唔好，但係我肯定我係100% 瞓晒落去咯。哇，係啊！因為我哋兩個都係飾演說書人嘅角色啦。咁說書人其實佢係咪一個角色？佢係一個角色，但係佢又唔算係一個好有 character，即係佢好抽象嘅其實。再加上博家梵歌呢份劇本，兩個說書人要用2個鐘時間去呈現咁多高難度嘅哲理，但係中間我哋貫穿同一時間，可能係我係有陣時係黑天嘅身份，佢有陣時係亞洲娜，但可能我有陣時係杜巴蒂，大家會互相穿插嘅時候，所以嗰個時空啊，即係好似喺另外一個維度。哇！我而家就係呢個身份啊，而家又飄落去嗰個身份，咁我就會覺得今次嗰個唔係一般你接到嘅劇或者係電影可以感受到嘅經驗，再加上樹榮老師佢正如 Mandy 頭先所講，佢對我哋要求都非常高嘅，即係佢唔會 set 死你係咁 Andy， 我覺得你應該要點樣做，而係佢會引導你咯。咁其實冇乜你出邊可能拍劇又好，拍電影又好，其實真係冇乜咁多機會咁多時間俾你去慢慢咁樣試。咁所以某個程度上，今次係一個非常之寶貴嘅學習嘅機會。其實我同導演都合作，今次第3次，導演其實就係我嘅老師，即係我以前 APA 嘅老師。咁所以我覺得佢對學生係好嚴謹嘅，即係佢特別係佢嘅學生，佢會更加要求更加高。所以我自己每一次踏入舞台劇或者踏入去排練室嘅時候，我都會有一種即係除咗係即係啲演技或者係一啲技巧上高嘅即係琢磨啊打磨之外，其實某程度上即係我覺得導演更加可能可以話係一個 mentor， 即係一個靈性上高嘅一個好好嘅啟蒙老師。因為可能我哋喺之前嘅排練或者 workshop 裏面啦，其實我哋喺未進入正式嘅排練嘅時候，即係 Andy 應該都體驗過，我哋會做好多嘅一啲嘅可能身體 physical 上高嘅 exercise，即係可能打坐啊、瑜伽嘅動作啊、一啲氣功嘅 pose 啊、一啲考驗嗰個人嘅耐力嘅動作啊，甚至乎係一啲 core 嘅 exercise 啊，咁佢就希望我哋可以無論由內到內都可以 prepare 一個最好嘅狀態去進入呢個文本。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每一次同導演合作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又係一個修煉嘅時候。咁有一種真係有一種洗滌嘅心靈嘅感覺，即係我會知道呢2個月我去準備呢個舞台劇，我就唔會。我會盡量去其他工作，唔好話唔接啦，即係起碼我覺得真係100% 個 focus 都真係擺喺呢個作品咯。特別係今次其實知道要再演嘅時候，其實早幾個月自己已經開始慢慢攞翻舊嗰本文本出嚟再去讀啦。咁但係發覺咦幾有趣喎，原來同我2年前嘅一啲理解又有啲唔同，甚至乎可能當中有啲哲理係我已經可能體驗咗有一啲，我唔能夠我體驗晒，但係我好似隨住我嘅成長或者隨住我嘅生活或者我嘅工作啊，或者我身邊嘅人嘅環境有唔同嘅時候，我對呢一個嘅博家梵歌又有另一種嘅體會咯。我好
記得上次咧有啲觀眾咧，佢哋話因為咧現場好多寂靜嘅時間，因為我咪話當中有啲寂靜嘅，即係有啲描述直情係停止晒音樂，我哋冇對白，佢哋係唔敢呼吸咯，因為咧佢哋一呼吸或者一聲音咧就會好覺啊，佢就會 hold 住個呼吸。咁乖嘅佢哋。係啊，咁所以你連瞓覺啊，應該都未必會聽到人打喊路。不過我覺得如果真係萬一有咁嘅情況，都係專注翻喺當下自己要做嘅嘢，係啊。我自己就好多年前做過一個舞台劇，一場戲本身我出嚟跳舞飲醉咁樣。咁咧之後咧，我行出嚟嗰下咧，我就醉地啦。我後邊個演員已經開始焗蟹，即係忍唔住笑，我哋叫焗蟹。咁我唔知咩事啦。之後咧，我 keep 住跳。之後咧，其他人都開始焗地。咁之後我摸一摸自己對鞋，原來佢係纖維粉碎咗啊對鞋。我整到成台都係，成地都係黑晒。咁之後嗰 part 我哋其實因為冇 NG 啊，咁你要當係戲嘅一部分咯。咁你即刻你就要將佢變成對鞋，即係等人覺得對鞋佢嘅爛都係戲嘅一部分。咁之後咪即刻救翻成件事。但係最後即係謝幕嘅時候，我就同佢講咗有呢件事。咁即係話，即係個舞台劇嘅秘訣就係現場發生乜嘢事都當係劇嘅嗰個一部分。係啊，但係都係好講功力同埋你嘅定力。我諗真係要強大嘅心臟。冇錯。所以點解我講話呢個作品係絕對鍛鍊緊，即係演員嗰個張弛有度嗰種嘅一種嘅鍛鍊咯。或者可能用呼吸去幫自己，因為人一緊張 panic 咧，你就會閉氣嘅。咁所以就呼吸都可以幫到一個演員呼個吸先，之後先至再諗一諗，我哋又再去啦咁樣咯。呢句説話係其實就活在當下，過去同埋未來其實都已經其實唔存在噶嘛，只有當下呢一刻，我哋而家做緊訪問，呢一刻係真嘅啫嘛。翻到屋企呢一刻又唔存在咯，存在喺現在係最緊要嘅咯。我都有成日一個疑問其實我嘅 Dharma 或者我嘅天職係會係乜嘢？我諗過演員能夠帶俾即係公眾社會嘅一個乜嘢嘅？可唔可以話職責，或者到底我係咪淨係即係我透過演戲或者透過表演呢樣嘢，我能夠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呢個問題其實我都會一路去問自己，但係我反而係會覺得因為裡面講就係話唔好執着你做嘢嗰個結果，因為可能我自己嘅一般平時去做事，我都會係隨心啊！隨心嘅意思係你要隨住你自己，真係你要問你自己個心，到底你做嗰件事係咪從心出發咯？即係我會覺得，如果嗰件事你係真心喜歡而隨心，你係真係你自己好想做，而你覺得嗰樣嘢係幫到人，或者你係真係你好想做嘅話，你應該要去做，唔好諗話你因為做呢樣嘢，所以你可以有啲乜嘢回報啊，或者你好希望個結果會係啲乜樣？我希望嗰個好實質係一種物質，會帶嚟錢，會帶嚟我財富，帶嚟獎項，即係可能我都會係比較會隨住我自己嘅心而去行，做我自己認為應該要做嘅嘢咯。我都係相信每個人係有佢自己喺社會上嘅一個天職。呢個好緊要啊！親近大自然，因為我即係過咗30歲之後咧，我個體質好敏感啊。講緊係我去咗一啲好人多嘅地方耐咗咧，我思想會好亂嘅。我其實本身好中意食牛嘅，但係我唔食得牛嘅，因為我食親牛咧，任何嘅牛肉咧，我之後嗰3日咧，我好似唔係我自己咁，我係會啲 energy 唔係自己咁嘅，即係唔係我 we 混唔係咁樣，係真係好 sensitive。我唔係唔想食嘅，我唔食得。而家整下連羊肉都唔得，豬肉都好似唔係好得。咁所以我可能靈性修煉就係如果我係咁 sensitive 嘅話，即係我好容易吸嘢啦。咁我好容易吸嘢嘅同時，即係我要學識點樣清理，我要有 boundary， 赤腳行草地啊，嗰個 grounding 真係好緊要。去海灘啊，行山啦，尤其是係真係遠離市區嘅空氣，我發現係真係每一次去完之後，我就好似抌晒垃圾出嚟咁樣。2年前已經開始有就係一個 meditation 嘅習慣，
即係冥想。咁其實冥想真係好好，即係佢真係可以透過呼吸，即係將你當下一啲嘅你嘅緊張啊、你嘅焦慮啊，或者你日頭儲埋嘅一啲電話 message 啊、老細揾你嘅嘢，你就即係嘗試下透過 meditation 去將自己清空。咁我自己一開頭做嘅時候，其實都係好多畫面會飛出嚟嘅，即係老師成日話我哋 meditation 會有啲好多唔同嘅碎片啊嘅嘢會飛出嚟，但係你由佢好似電影咁樣由佢放出嚟，但係你慢慢去 practice meditation 呢樣嘢，其實佢可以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個人即係更加集中。我個人係不嬲係都係比較急啊，好中意停唔到啊，即係每一次咧，就算放假咧，我自己就好中意由呢度捐下，由嗰度又學下呢樣嘢，又學下嗰樣，出街啊，總之係永遠都唔會俾自己停咁樣，同埋一個好急啊，即係個人。咁後嚟咧，我就開始發現到自己有呢個特質咧，咁就開始去接觸一啲令自己即係平靜啲嗰個嘅內心嘅活動，可能做一啲art jam 啊，或者玩陶瓷啊。因為我自己本身中意跳舞，但係跳舞都係一個比較動態啲嘅嘢，中意一班人。但係原來我從呢啲咁樣嘅活動嘅時候，我能夠真係可以訓練到我自己嘅一啲嘅專注能力。特別喺呢個作品裏邊，我哋真係好需要120% 嘅專注咯。我會呼籲有緣分嘅人入嚟睇，因為入得嚟嘅都唔係冇原因嘅。我呼籲第一次睇咗首演同第一次未睇首演嘅朋友都可以入嚟睇，因為可能喺我哋嘅即係國家梵歌或者 poster 都覺得好似好深奧啊，死咯！入到場我唔明白啊，點算啊？我可以帶走啲乜嘢？我就會覺得其實可以放低呢一種嘅成見，即係嘗試去放開啲自己 open up 自己多啲。咁你去到一個即係展覽 exhibition， 其實你都唔知道每一幅畫都未必會有一個好具象嘅話俾你聽嘅意思，但係有時我覺得都可以真係嘗試下去感受下自己內心，因為當中我哋真係除咗我哋之外，亦都有6位非常之厲害嘅 chorus 啦，佢亦當中有印度舞嘅演出啦，亦都有演員啦，所以我覺得佢哋都係非常之出色。咁而我覺得佢哋6個再加我哋2個，其實我哋係好似我哋呢8個人帶大家去進入呢個2個多小時嘅一個好與別不同嘅一個旅程，所以我覺得其實基本上所有觀眾，只要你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入場睇。用一個欣賞藝術嘅心入嚟睇，用右腦去睇啦，可以。